莎莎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牌啊！呢個係好味牌罐頭，莎莎。尋日 Joey 出席一個提倡健康同運動嘅公開場合，佢平日形象更健康，身子有變健康啊！好味啊！哇！你睇下你食到，你識有冇咬㗎？咁你做運動自己會做啲咩運動多咧？做瑜伽啦，做打羽毛球啦，踩單車啦，同埋做瞓覺咯。瞓覺都係運動嚟㗎。有充足睡眠對身體都係好嘅。咁呢一位樂壇大師姐，俄文星期日嘅頒獎禮有咩大計啊？多數都唔會留喺香港㗎啦，係啊。會去邊度玩？講俾你知。講咩？係啊。咁我知啊。Joey 啦，最近有去阿 Q 嘅生日會啦。咁其實當日玩得開唔開心？都好開心喎，同埋有好多我哋嘅舊朋友啊，即係我哋嘅共同嘅朋友啊、同事啊都有嚟到，咁好耐冇見嘅朋友又有嚟到，咁所以咧聚首一堂啊。阿 Q 啦，其實我哋會 expect 到幾時可以見到佢香港再演出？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大家對即係對阿 Q 佢即係俾多啲機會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覺得呢樣嘢最緊要咯。咁其實佢隨時 ready 出嚟做嘅，咁我希望如果大家都希望見到佢或者嘅支持佢嘅話咧，我諗佢啊！莎莎好快食完啦，係啊，好味啊！冇見阿 Q 咧都差唔多1年，唔使2分鐘食晒啊！傻 B 歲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盡快咧忘記咧佢以前嘅事，咁啊等我哋可以快啲見到佢出嚟嘅時候 ，Kevin 嘅時候可以見到。係咁啊，雖然咧暫時咧大家未見到 Twins 嘅出現咧，但係有另一個 Twins 嘅組合咧，大家成日見到佢而且重複搞震，仲冒充係東張西望嘅主持喎，究竟係邊個咁犀利？莎莎，望下鏡頭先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莎莎今年又可以同大家見面啦，希望大家今年揾多啲啊！